我今日嘗試挑戰張元英嘅同款拼音。首先將頭髮嘅三角區整濕佢，然後再剪，跟住發現都係一場，再剪多一次，剪，哎呀！因為我本身係斜音嘅關係，所以我要改變呢個分界，將左邊夾去右邊，右邊夾去左邊，跟住吹，跟住發現吹到咁上下，個頭髮個分界都係冇變到嘅。OK，跟住整理下，梳一梳先，發現呢個窿都係仲喺度，唔理啦。跟住我揾翻左邊嗰兩條毛毛處理先，跟住網上面嘅教學片咁樣向下車住咁剪，懶係 pro 咁樣，跟住用左手完全唔識點樣剪，你睇下棘下咁樣剪緊乜嘢，然後再下邊剪翻上嚟。OK， 剪到咁上下，終於要夾啦。嘗試將佢夾彎佢，好似有啲彎，再嚟多次先。哎呀，好似啱啱好啦今次，但係點解好似都係怪怪地？好，夾埋左邊嗰兩條，個窿都係喺度，完全遮唔住個窿，我個分界都係斜音嘅界。大家覺得點樣？冇用噶，隻手一路整，個窿都仲喺度。嘗試打側面，再整多次，再整。佢都係唔會埋返嚟個窿啊！大家覺得呢個頭似唔似呢？